如果日本今日真係發生7級地震，你有冇信心可以成功逃難呢？我哋今日唔係嚟玩，而係親身測試日本人經常實行嘅防災演習到底有幾真實。原來火災，我一直都以為正確嘅做法係乜原來唔啱㗎。今日親身體驗7級地震、火災、濃煙、颶風睇浪。睇完呢條片，你至少會知道一個唔好彩喺日本遇到地震，你可以點樣保命啊！7級地震體驗，現在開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， 我係 Tola 啊。呢排咧日本成日地震啊，前幾晚咧先俾地震震醒咗我咋。係啊，我咧就坐喺梳化度睇電視啊，睇下電視機同埋梳化都開始搖喎，咁先開始知道係發生地震啊。係啊，專家仲話遲啲會有8級地震喎。香港人咧咁中意嚟日本玩，嚟日本旅行咧，我覺得咧應該要對呢個地震同埋防災咧有少少知識嘅。所以咧今日我哋就嚟到防災館體驗一下7級地震，同埋學下啲防災小知識。係啦，內容非常之豐富啊，記得一定要睇到最後。行きましょう。皆さん、こんにちは，歡迎收睇《小貓遊記》。我哋以東京為基地，如果你都中意美食、旅遊同日本生活資訊，咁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。感謝每一位朋友嘅支持。嗱，日本政府咧為咗推廣呢一啲防災知識啊，同埋呢一個地震嘅一啲知識咧，俾啲國民咧就喺日本全國各大城市咧就設立咗呢一種防災館嘅。咁例如喺東京啊、大阪啊、福岡啊都會揾到嘅噃。我哋今日嚟到呢一個叫做本所防災館咧，就位於東京嘅錦糸町啊。咁咧就距離呢一個車站咧 JR 車站啊，行過嚟都係10分鐘左右嘅啫。門後咧就有一個吉祥物啊，本所防災館嘅吉祥物啦，係個大笨象嚟嘅。咁之後有個救火車啦，咁有寫呢個日期啊，今日嘅日期啦。咁我可以喺度坐喺度同呢個大笨象一齊影張相、打張卡嘅。入到嚟之後咧，因為我哋今日係有預約嘅，咁預約個 course 咧就係1個鐘頭45分鐘，咁去咗呢個接待處登記咗先啦。咁呢個 staff 咧就同我哋講解咗今日會有啲咩注意事項啦，同埋俾咗個 catalog 啦，同埋一張卡仔嘅。咁今日咧我哋會去參加5個項目啦，會睇一個小劇場啦，跟住體驗一下地震啦，同埋呢一個火災嘅煙霧啦，跟住會有呢一個暴風雨啊，同埋呢個河水泛濫嘅喎。哇，好似〜聽落去好刺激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哋就預約咗咧2點20分嘅，咁10分鐘前咧，即係2點10分咧就要上到去4樓集合啦。呢個館咧就一共有5層樓嘅，第1層咧就係地震啦，第2層咧就係講火災嘅，第3層咧就係講暴風雨嘅喎，第4咧就係防災嘅，第5層樓咧就係休息嘅。呢個星星咧就我哋集合嘅地方，咁而家仲有時間，我哋周圍行下先啦。嗱，嚟呢度參加呢一個防災體驗咧，係需要將隨身嘅行李都放入呢個 locker 裏面嘅。咁呢度有提供免費嘅 locker 啦。呢一間教室咧就係呢一個急救環節啦。見到咧呢度面放咗好多假人啊，即係咧學呢個 CPR 啊。不過我哋今日咧就參加呢個 course 咧就冇包嘅。咁如果你有興趣嘅咧，可以另外同佢報名啦。嗱，香港報警咧就係打999，咁日本報警知唔知要打幾多號電話啊？就係119啦，記住啦，有咩事就打119。跟住咧呢一邊咧就有啲互動小遊戲嘅，有個 touch panel 啦，咁咧你可以去撳落去啦，去聽下有啲係教學啦、説明啦，呢個幾好噶，有英文啦同埋日文嘅。呢一邊就見到有一個小圖書館啊，放咗好多呢啲有關防災嘅書籍啦，同埋啲圖書嘅咁啱晒啲小朋友啊，可以家長帶過嚟啦，教佢呢一啲防災嘅知識啊。呢一個咧係救出救助區啊！呢一度咧有一塊呢一個連環圖啊，係教你咧如果發生呢一個地震啊，咁屋企啲家具啊應該係點樣佈置啦，係點樣去避難啦，係嘛？咁我就唔詳細講解啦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，將來可以自己過嚟睇下啦。見唔見到呢度咧係有呢一啲棒啊？呢啲棒咧就嚟幫你頂住呢一個家具啊，尤其嗰啲好大嘅書櫃啊，咁幫你咧係同呢一個天花板之間咧有一個支撐力啊。等如果發生地震咧就唔怕咁易冧落嚟啊！我覺得呢一個設計係幾好㗎。日本人屋企咧一定會有一個嘅。日本人啊，防災意識重啦，淨係嗰啲防災嘅用品啊，都好多琳琅滿目啊喺度，買都買到你窮啊！災難嘅時候最緊要乜嘢啊？就係去廁所啊嘛！呢個咧就係流動廁所，有好多種唔同嘅設計嘅喎，有攜帶啦、簡易啦、
全部都組裝方面，去到邊就屙到邊啦。呢個咧就係玩呢個問答遊戲啊！你企喺度咧，跟住咧去點一朵雲啊，咁就可以回答個問題啦。咁頭先個問題咧就係問啊，有雷雨嘅時候咧，應該去邊度避難？到底喺呢個帳幕裏面咧，定係離開呢個河啊？咁樣個答案咧就係呢個 B 啊，即係離開呢個河邊啊。因為咧河水泛濫咧就會沖走呢個帳幕嘅。哇！呢個幾得意喎！啊，佢咧都有呢個英文字幕嘅。啊，我覺得幾好玩啊！觀眾朋友知唔知道日本嘅電梯裏面啊有一張好似類似凳嘅物體啊？知唔知道呢個咧除咗凳之外咧有咩其他功用咧？嗱，知道嘅朋友記得留言話俾我哋知。嚟到4樓咧就係我哋今日要集合嘅地方啊！防災小劇場啊！哇，呢度有好大個等候區啦，有好多座位啊，可以喺度休息啊！我哋參加咗嘅 tour 咧，好準時2點20分就開始啦。不過記得啊，劇場裏面係唔可以錄音同錄影㗎。嗱，呢個防災劇場啊，就講翻當年喺1923年啊個關東大地震啊，咁咧由當時一個生還者啊，一個幸存者啊，講翻啊當時啊地震嘅情況啊，咁裏邊咧就話啦，有90%嘅人咧都係死於火災，而唔係死於地震嘅。佢嘅信息咧就係話俾你聽啦，嗱，防災意識咧就經常都要有嘅，自己嘅生命咧就自己救。今次參加者咧就大部分咧都係外國人嚟嘅，裏邊條片咧雖然係講日文，但係咧都係英文字幕嘅。咁樣如果香港人嚟到咧睇唔明唔緊要，睇英文字幕都得啦。睇完劇場之後，我哋第一個去體驗嘅災難咧就係地震啦。職員就喺度講解緊嗱，克特制地震嘅震級同埋日本成日講嘅震度有咩分別喎？紙上談兵嘅話咧，印象咧就未必好深刻。但係用身體去體驗一下咧，就包你記一世㗎啦！呢個裝置咧就可以模擬震度7嘅情況嘅。今日體驗呢個地震嘅環節咧，其實好多年前都試過一次啦。但嗰陣時咧，就咧由呢個地震嘅1級慢慢2級、3級、4級、5級、6級試到7級嘅，咁感受下唔同嘅震度嘅地震有咩唔一樣啦。咁但係今日咧唔知係咪人多啊，一嚟就7級咯喎，哇！震到你頭昏腦脹啊！基本上咧就係地震嗰陣時咧，7級地震嗰陣時啊，我哋根本上係成身都喐唔到㗎啦，已經係淨係趴喺個地下度咧，要抱住個頭啊，保命啊！你根本上個腦係一片空白，根本諗唔到任何嘢，唔好話逃難啦，即係根本上係任人宰割嘅一隻羔羊嚟㗎啦，根本就唔知自己做緊乜㗎啦。啊，到佢震完咗之後咧，就覺得係頭暈啊，好似個頭俾人熬咗100次咁樣啊！哇，所以呢個地震體驗咧，真係覺得未試過朋友一定要嚟日本呢度試下。地震咧就唔係度度地方都有，不過火災咧就隨時會喺身邊發生，跟住落嚟咧就會學下點樣喺濃煙滿佈嘅密室自救嘅。而家咧就入去呢個煙霧探測環節啦。呢度入到去就有煙啦，哇！煙霧彌漫啦，哇！見到好多煙啊，一定要踎低行。哇！呢度咧好朦啊！頭先嗰個 staff 教我哋咧要踎低身行啊！哇！呢度係黑麻麻，完全見唔到啊！完全見唔到啊！佢摸住個牆壁行啊！啊，有門啊！啱啱咧就試完呢個煙霧環節嘅體驗啦，我覺得呢一個環節都幾有趣嘅。咁咧入到去咧入煙霧彌漫嘅一間房啊，咁啊轉一個圈啦，咁咧就教你點樣避難咧。火災咧原來係煙霧係最危險嘅，致死率係最高嘅，咁所以係濃煙遍佈嘅室內環境裏面咧點樣避難咧？就係彎低腰啊，慢慢向前行，就唔好用你嘅雙手咧同埋膝頭哥咧去墊啊，去撐呢個地面啊，因為有啲碎片玻璃啊嘛。咁啊，參加完呢一個環節咧，就學識咗點樣避難啦，呢一個逃生技能啦，我覺得非常之好。依家就體驗暴風雨啦，對於香港人嚟講咧，就應該唔會好陌生嘅啫，年年都可以體驗至少1-2次嘅。咁呢個入去體驗暴風雨咧，就要先換一對 boot 啦，跟住着呢個雨褸啦，同埋戴口罩嘅。
咁呢個拖拿散咧，而家就着緊呢個 boot 啦。而家啊着緊衫啊，所有身體有窿嘅地方都要包住啊！如果唔係啱就入水㗎啦。OK，それからパス。3、2、1、スタート。速報です。台風が上陸しました。哇！颱風登陸啦！啊，現場啦！哇，好勁啊！裏面，哇，哇，超勁啊！超勁啊！仲有呢個現場新聞報告啊，好似係嗰啲現場嗰啲咧新聞報導呢個颱風啊，嗰啲記者啊，哇！嗰啲風吹到，哇！哇！眼鏡都濕晒喎你，眼鏡都白啊！口罩都濕晒喎。好啦，而家可以除低你嘅裝備，跟住講你嘅感想啦。真係唔係講玩啊！頭先啦，好似我前面有個人企喺度阻住啲風風雨雨啊！如果唔係咧，真係得開得面咁飛埋嚟嘅雨。咁但係咧，嗰啲風咧喺隔離咧吹過咧都好勁嘅喎，差啲濕晒啊身都。嗱，下次記住啦，10號風球啊，唔好出去玩風啦，如果唔係咗我咁樣噶啦，落湯雞啊！最後嘅呢一個體驗咧，就係都市型水害體驗 corner 啊！呢一個咧就係體驗呢個洪水啊！係超難咁啊！揀咗呢個水壓20啊，根本推都推唔喐啊，推到條腰都痛啊！哇！如果揀30嘅話，更加推唔喐啊！挑戰失敗喎！咦，成功咗咯喎你！係今次易好多啊！有個背脊頂住啊嘛，有靠山啊，頭先冇靠山啊！哇！呢個易好多喎，即係遇到呢個水災啊，揸住架車逃生肯定係易過係開到門啊！嗱，呢個環節咧就係講話都市水浸嘅時候啊，咁點樣逃生嘅？咁咧有2個體驗嘅嘢啦。咁第一個就係講推門啊，推逃生門啊，30 cm 嘅水啊，都已經好難推啊！我已經死咗啦，開唔到門嘅。但係喺車又唔同啦，就算係30 cm 嘅水咧，我都好容易開得到啊，咁冇事嘅。係啦，我自己都覺得係推車門咧係易過推呢個逃生門嘅喎。係啦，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嚟試下啦，睇下你係推門好啊，定係推車門好啦。係啦，我覺得咧同男性女性咧冇關係。頭先我哋見到啲女性嘅呢個參加者啊，都順利推開咗個門啦，係啊。但係有啲啊好大份嘅男人都推唔開啊。呢一間防災館咧，無論係好似我哋咁樣住喺日本嘅，定係咧嚟日本旅行或嚟玩咧，都係好值得嚟體驗一下嘅喎。係啊，居安思危啊嘛，唔好淨係識得坐喺屋企啊，吃喝玩樂啊，有災難嘅時候咧就死就死先㗎啦。係啦，咁呢一個防災館啊，喺日本全國各地咧都有好多分館嘅。咁我哋咧就將呢個官網咧就放喺呢個影片描述欄啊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事先啊一定要預約喎。嗱，鍾意今日我哋分享咧，記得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掣啦。影片一出即刻通知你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。またね。